大家好啊！依家又係到咗第二 part，因為上集片長關係呢，所以京都篇我哋又分咗一個小段出嚟。咁我哋依家就前往23年版，仲有清水寺啦。我哋依家就等一等巴士啦。我發現巴士司機其實都好有禮貌啊，佢係對每一台乘客都會講再見多謝。我哋依家到咗八坂塔啦，咁佢最早啟建於6世紀啦，高46米。咁我哋喺好多嘅京都嘅相入面呢，都會見到佢嘅身影嘅。佢可以入去參觀，票價係500 yen。如果係外面呢，就係免費參觀嘅。咁我哋都喺度影返張相先啦。都好好彩啊，揾到一個外國人幫我哋影第一輯就好靚啦已經。八坂塔內部嘅官方時間呢，就一般係9點到下晝4點啦。咁具體呢，就係以現場嘅公告為一個標準啦。從京都站搭巴士到清水道或者東山安井落車，咁步行5到10分鐘呢，就可以到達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哋想安安靜靜咁樣去影相，成條街道冇人嘅話，咁我建議你早上6到7點嚟呢，係非常之好嘅，而且個空氣亦都係比較涼爽。偶爾呢，可能你會見到有幾位着和服嘅遊客啦，喺度影相噶。我哋而家係下晝到咗呢度啦，咁就真係個太陽係非常之曬嘅。如果係着背心嘅話，其實係會曬到皮膚紅啦。有金桔，有桔。因為呢一條路嘅話呢，主要都係坡度比較多啦，同埋都係啲石板路。咁着返對舒適嘅鞋啦，就比較好少少嘅。Artist 藝術家。我發覺嚟到京都，我哋都唔記得咗攞呢支嘢出嚟整。呢條路一定係八坂塔嘅機位最靚㗎啦，冇之一啦。可以睇到好多遊客喺旁邊度影緊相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要影返一張先啦。我哋而家到咗2年版啦。咁呢兩條坡道呢，就係前往清水寺嘅必經之路啦，都係京東最有代表性嘅古街道之一啦。石板路嘅兩旁呢，都係保持完好嘅丁屋、經營者茶屋、果子店、手工工藝品、藝術品商鋪。咁呢度不僅係購物同埋品茶嘅好地方啦，仲係感受京都生活節奏嘅一個最好嘅地方。又曬又熱，又斜，真係好熱啊！好多外國人，好多旅行團啊喺呢邊。不過都係呢個時間嚟，可能比較好，因為下晝4、5點，而家啲人陸陸續續咁樣走。100 yen、400 yen。
由於我哋中午食過魚子砵茶啦，呢個點就已經唔適合再食噶啦，因為食完可能會真係瞓唔着覺嘅。我哋而家繼續行啦。係啊，曬上衫。我而家着衫冇咩太大意，係準備落山嘅時候。路過咗呢一間手信店啦，貌似入面都幾大，而且品種都幾多。逛逛睇下啲咩買先。而家係5點鐘，太陽都仲係好猛，超猛。睇一睇，哇！好似就係好遠咁呢邊。我哋上埋呢條坡路，仲有行多2到3分鐘左右，其實就到啦。睇呢個坡好靚，其實呢斜路。到啦，終於到啦！行咗40幾分鐘啊，終於上到嚟啦。6點關門，而家係5點13分。哇！天超靚。依家我哋行到清水寺最入嘅地方啦，亦都係最高點啦。喺呢一度嘅話，前少少就可以觀看到成個京都嘅一個全景啦。咁喺度影相非常之靚，非常之出片啦，尤其係日出同埋日落，加上今日嘅天氣都係非常之好。依家嘅話，跟住我嘅鏡頭帶大家睇下啦。依家落山，就落去揾嘢食啦。依家6點鐘啦，咁就人就開始慢慢咁散啦，散七七八八，鋪頭都開始關啦。呢度都幾好啊，6點鐘就關門。如果大家時間充足嘅話，其實我係非常之建議喺度留2日，咁樣就可以玩嘅地方就比較多啦。咁今次因為時間比較趕啦，咁就錯失咗伏見渡河啦。咁唯有下次再去啦。咁我哋轉頭見啦。而家嚟咗京都站，咁就係食豬扒飯啦。咁我太太就係食鰻魚飯啦。咁啊，轉頭上嚟嘅話，俾大家睇下。
好啦，咁就係食呢兩個啦。但係佢呢個套餐呢，我覺得都幾奇怪下，因為佢會俾兩個主食，一個係豬扒飯，另外一個係烏冬，又有小菜啦，唔知咩嚟嘅。呢都係可以試下啖湯先。好重昆布，昆布。俾我試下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佢有木魚啊，最多有木魚。我個餐應該差唔多到。係啊，仲有豬扒飯。我個餐到啦。你而家落啊？你點樣整係塔式？好。係啦，咁就有鰻魚定食啦，有蕎麥麵啦，呢個係一個冷麵啦。好香啊！我個飯好香啊！我個飯好香啊！好，報告下戰績，食晒。喺京都站嘅下邊呢，就有一個好大嘅地下商場啦，佢有連接我哋嘅一個地鐵啦，同埋其他嘅幾座商場啦，咁都好多嘢逛，有超市、有餐廳、有購物嘅地方。咁我哋而家食飽飯就行下，轉頭就一定要行 Donki 啦，唔使講。喺日本，即係就算你行到腳跛都好啊，最後你返酒店之前一定會行嘅就係 Donki，因為你聽到佢門口嘅音樂呢，其實你會不由自主咁跟住入去噶啦。因為喺 Donki 呢，我就冇影到視頻啦，咁就攞張相嚟頂住先啦。好啦，滿載而歸啦，而家就返去大阪啦，1個鐘頭嘅車程。咁如果係搭快線嘅話，就係3到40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咁我哋聽日嘅話係會去神戶嘅，咁就敬請期待下一集啦。咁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鍾意我條片嘅，俾翻個 like 收藏，有啲好嘅建議都可以評論㗎，我都會聽下大家嘅意見啦。